好，歡迎嚟到我哋嘅2025年嘅5級樂理 A 卷。咁啊，第一 part 啦，又係啦。咁啊，4、4、8啦。咁今次四分音符佔大多數。我哋一於試下數個四分音符咯。咁啊，如果四分音符的話咧，咁呢度望一望咯，1、2、3、4、5啦。咁啊，5個音平均分嘅狀態下，攞佢4個音嘅 time value。一個咧就係一個嘅呢個叫做16分音符。咁我哋乘以4咧，咁於是乎咧就係等於我哋1拍啦，即係一個4分音符啦。咁啊，1喺度。好，第2喺度啦。咁啊，第3喺度啊，當然。咁啊，答案3、4啦。好，呢題稍為難度高啲咁多啦。2同埋8同埋4啊。咁我哋今次咧試下數個細嗰個啦。如果有細就數細啦。咁啊，8分音符喎，試下數。咁然之後咧，我哋望一望咯噃。呢度係1、2、3、4。好，隔離呢個點樣咧？喺隔離寫一寫先啊。咁樣加咁樣加咁樣。1、2、3。好，咁我哋望一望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呢度應該會佔5、6、7同埋咧8嘅。咁就9就喺度啦。10、11同埋12。咁啊，答案得出咗係12個8分音符嘅。但係冷靜少少先，留意一下而家嘅答案3、2、12、8、8同埋6、4咧，其實基本上咧喺同一個巴咧數到嘅東西應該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咧，但係究竟有咩分別咧？咁我哋試下寫一寫佢咯。3、2咧，我哋揾嘅係3拍。12、8、8咧，我哋揾嘅其實係4拍。6、4咧，我哋揾嘅其實係2拍。咁咧個 grouping 咧就會完全唔同個。咁其實我哋已經直接可以 fold 得呢個嘅12、8、8啦。點解咧？12、8、8係我哋呢度分成4大拍，而每一個大拍入邊係會有3個 quaver 嘅。見唔見到我哋第一拍嘅時候咧？1、2、3第4個音連埋咗一齊，於是乎可以同我哋講到佢唔係一個12、8、8啦。咁啊，剩低6、4同埋3、2啦。咁有啲咩分別咧？6、4其實係即係 into 嘅，即係 one and two and n，而每一個嘅 n 咧就係一個嘅4分音符，即係咁樣嘅。咁啊，間開嘅。咁啊，又係望一望，留意一下啦。見唔見到我哋咧？1、2、3、4、5、6，and then 個6同7咧，其實咧我哋係黐埋咗一齊。咁所以呢個 clue 係可以俾到我哋咧，話我哋聽咧唔係6、4咯。咁啊，剩低3、2點解係咧？我哋不如睇一次啦。嗱，呢度4個 quaver 一組，咁啊間開俾你睇啦。呢度一組，呢度又係一組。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好整齊嘅3個2分音符，位置就位置一個巴。然之後每一個細嘅拍子咧，就係一個嘅4分音符。跟住每2個嘅4分音符咧，就變為一個大嘅拍子。咁呢個就會齊晒啦。咁於是乎答案咧就係我哋嘅3、2啦。呢題難度稍微有少少高，所以大家記住留意一下啦，溫書嘅時候。好，剩低呢個8同埋16咩都有啦。咁我哋不如試下就數下多個咯，數8啦。咁如果係8嘅話咧，咁就呢度係一個8分音符咯。咁然之後呢度咧就第2個、第3個喺度。跟住呢度咧會有我哋嘅第4個，同埋呢度咧會有我哋嘅第5個，最尾第6個。咁好簡單啦，呢題就係我哋6、8啦。好，去到 1.2 啊，問你個 simple time 轉呢個 compound time 啦。咁啊，simple time 1拍可以俾2整除到，compound time 1拍可以俾3整除到。咁我哋望一望啦，咁間翻開啲拍子先。嗱，呢度好啦，間翻開1、2、3、4。樓下咧又係啦，幫我間翻開1、2、3、4先。咁我望一望啦，一路間嘅時候，見唔見到最尾個 option 咧？其實係9、8嚟嘅。咁人哋本身一個4拍，你將佢變成一個3拍，咁有咩可能咧？所以呢個交叉得。咁啊，剩低呢個 option 同埋呢個 option 有啲咩分別咧？就係個2連音嘅關係。如果而家係一個 compound time 的話咧，我哋唔寫2連音的話，你會見到個狀況就係 1 and 2 and 跟住然之後呢個 3 and 跟住同埋4 and。OK， 我哋各自漏咗一個嘅 quaver 嘅，見唔見到？咁所以咧，正確答案就係我哋嘅1號啦。睇埋我哋 1.3 dotted quaver 係呢個 dotted 係呢個，於是乎我哋會寫到呢個 formula。然之後6個16分音符啊，入邊咧會有幾多個呢個dotted quaver 咧？咁我哋數一數啦，呢個1、2、3 total 有3個，6除以3等於2。好，剩低4、8入邊，我哋呢一嚿嘢等於幾多個 quaver 咧？咁我唔理佢係咩4、8先啦，我哋直接望一望等於幾多 quaver，其實基本上就可以噶啦。好啦，留意翻前邊呢個咧係幾多咧？係32分音符嚟嘅。咁於是乎咧，我哋用藍筆寫下啦。呢度咧就等於一個嘅 quaver 啦，剩低一個嘅32分音符。咁乘以2咧就等於一個嘅16分音符啊嘛。咁呢度咧就會有2個16分音符啦。咁2個16分音符加埋一齊咧，咁就會等於一個嘅 quaver。於是乎呢個 quaver 再加呢個 quaver，就所以 total 2個啦。
剩低1.4睇下個 groupings 啦。咁啊呢個係所謂呢個 short form 啦，其實就係一個四寫嚟嘅。咁我哋會希望會見到啲咩咧？會見到4個大拍。好啦，咁邊個唔係4嚿嘢咧？基本上否得噶啦。咁啊呢個其實否得噶啦。咁啊剩低呢個又見到4嚿嘢噃。咁呢個見到3嚿嘢啫。咁邊個先啱咧？嗱，望一望留意翻咧，呢個咧1、2、3、4咧，其實我哋可以揀開就係1、2同3、4嘅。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前邊究竟出現咗啲咩問題啦？見唔見到咧？其實我哋1跟住然之後咧個2喺邊啦？嗱，我喺後邊數翻上嚟啦。呢個係4同埋3啦。咁然之後當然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2嚟。見唔見到呢度咧？我哋拆開咗呢嚿嘢，其實呢個寫法係唔啱嘅，要將個尾巴連翻去先啱噶嘛。咁就好似下邊呢個咁就完美啦。咁然之後咧，再望翻啦後邊，見到呢個連埋一齊喎，得唔得嘅咧？其實係可以嘅。喺呢個4、4拍入邊咧，3、4係同埋1、2係可以連住嘅，但係2同埋3中間係唔可以連住嘅啫。咁所以係呢個先係 option 啦。咁而2同3中間連住的話咧，就會發生咗變咗第一個呢個 case 咁樣。咁所以第一個唔啱啦。好，望埋最尾個 rest 嗰度啱唔啱啦？9、16咩意思？9個十伏分音符。咁我哋望一望啦，希望會見到3個大拍。然之後我哋逐個對下咯，1 and 畫開佢，2 and 畫開佢，3 and 見唔見到？哦，寫得好齊嘅，咁所以呢個題啦。剩低呢個3連音啊嘛，平均分狀態攞佢一個音乘以3，所以呢度 1 and 好啦，呢度 2 and 啦，當然好，跟住3，跟住 and 呢個都係寫得非常好嘅，呢個冇黐埋一齊停。咁啊，剩低最後1 and 2。and 揀佢3 and 嗱，咁樣呢個多此一舉啦。呢個其實咧佢可以就咁寫一個咁樣嘅符號就可以完咗噶啦。咁於是呢個就係我哋嘅錯啦。咁啊，第二部分我哋嘅 pitch 嘅地方啦，望一望呢個嘅中音符號 alto clef 啦，呢個 middle C 啦，咁啱好呢個高8度嘅，呢個就係 middle C 啦，上邊個 C 啦。咁 and harmonic equivalent 同音異名啊，留意翻咧同音異名咧呢個地方咧係一個嘅 D double sharp，呢個係一個 E 音，呢個係一個F double flat， 跟住然後呢個 E flat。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啦，變翻啲睇得明嘅嘢先。呢個係一個 E 啦，咁啊當然啦，呢個係一個E flat，咁啊呢個都係一個 E flat 啦。咁呢兩個一樣啦，咁而呢兩個一樣，所以答案就係我哋呢個啦。好，去到2.3啦，做我哋嘅呢個嘅 horn in F 嘅 transposing instrument 嘅地方。transpose down perfect fifth 順5度啊。咁我哋望一望前後啦，我哋由尾開始做起啦。不如試下，呢個係 C 音嚟嘅。咁啊 perfect fifth 順5度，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地方先嘞噃。好啦，5，咁啊 perfect 咧係有8個半度嘅。咁由 C 音開始計8個半度落去，1、2、3、4、5、6、7、8，應該係一個 F natural。咁咧佢係一個 F natural，於是乎正確。咁啊，繼續睇埋後邊嗰啲啦，呢個係 D 啦，跟住然之後呢個係 G 啦，啱唔啱咧？咁啊，望埋啦。好嗱，咁啊畫埋出嚟啦，順便都唔刪咗啦。呢度開始1、2、3、4、5、6、7、8，啱喎，又係 G 噃。咁啊停啦，繼續呢個 B 同呢個 E，咁啊望一望 B 同 E 啦。呢度紅筆啦，今次1、2、3、4、5、6、7、8，都啱噃。好，最尾呢個 G 同埋我哋嘅呢個嘅 C flat 啊。好，G 開始計，今次用黑筆啦。1、2、3、4、5、6、7、8，其實8咧係應該 C 音嚟㗎，但係俾咗 C flat 喎，所以呢個就錯啦。好，咁啊最尾睇埋我哋嘅調啱唔啱啦。咁樣點樣睇咧？睇住呢度喎，呢度係咪有3個 flat？我哋會話佢哋係一個嘅 E flat major。呢度都係3個 flat，都係 E flat major。哇！咁你係咪玩嘢先？你轉都冇轉過，咁所以呢個就唔啱啦。好，去到比較下8度嘅問題啦。咁啊呢個畫翻啲 middle C 出嚟先。middle C 喺呢度，middle C 喺呢度，middle C 喺呢度。好啦，咁啊見唔見到 A 同 B 咧都係我哋 middle C 嗰個8度㗎，咁所以 A、B 係 same pitch 啦。而我哋 C 呢個咧係 middle C 嘅下一個8度，於是乎 C 係低咗個8度嘅。咁我哋而家好比較啦 ，A 同 C 係咪 same pitch 咧？咁好明顯係 false 啦。咁 A 一個8度高過低過 B 喎，咁啊 A、B 同音啊嘛，咁所以咧呢個都係 false 啦。咁啊最尾 B 係咪一個 octave 高過 C 咧？咁呢個係 true 啦。
好，咁嚟到我哋第3 part key and scales 嚟，係啦，記住認得佢哋嘅樣好緊要喎呢個。咁啊呢個 sharp 嘅調通常咧都係咁樣嘅 flat 就通常都係咁樣嘅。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咯噃。咁其實有啲怪怪地，其實已經 fold 得㗎啦。點解會寫成咁樣？係咪一模一樣嘅？係啦，咁啊剩低呢兩個 option，咁好明顯咧，其實咧正確答案咧就應該係呢個啦。呢個又係一樣啦，寫到咁奇怪咁樣嘅兩個咁並排上去。咁啊繼續啦，3.2啦，咁啊更加衰添，有啲見唔見到啊？咁樣。咁啊，剩低3個都睇落去正正常常喎。咁我哋究竟邊一個先啱咧？咁啊，我哋不如對一對佢啦。見唔見到呢個字零零舍舍走咗落去？咁所以又係否得嘅噃。咁啊，仲有冇其他奇怪嘅嘢咧？例如呢個又係啦，自己零零舍舍走咗上去，所以又係交叉得啦。咁啊，正確答案得翻我哋嘅次中一鋪號嘅啫。好，3.3就我哋 melody 嘅調性啊。咁呢個3.3A 啦，我哋先寫晒啲嘢出嚟先啦。好，重複啊，唔使寫啦。我見到其實基本上出齊晒啦 ，A、B、C、D、E、G，我咁啊抄 F 喎。咁啊，不如試下揾啲嘢先啦。嗱，應該係咁樣噶嘛，即係按於順序。好，跟住然之後仲有冇咧？嗱，而家6個 flat 對一對齊唔齊咯？不如齊嘅踩咗佢啊。B flat 有啦，E flat 有啦，跟住 A flat 有啦。D flat 都會有啦 ，G flat 更加有 ，C flat 有，齊晒，冇乜嘢特別嘢需要解釋啦，係嘛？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6個 flat 嘅調 G flat major。好，繼續望埋我哋嘅呢個第2題啦，C sharp F G C。我重複唔使理佢，跟住然之後望一望咯噃。嗱，有3個 sharp 啊嘛，咁我當佢呢個 F sharp 有啦，G sharp。C sharp 有啦，咁啊3個 sharp 順序齊晒出晒嚟，我當佢3個 sharp 嘅調，呢個係一個 A major，又係啦，所有嘢解釋得到 A 大調。好，最尾去到呢條啦，咁啊見唔見到咧有呢個3個 flat 噃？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係一個 B flat、A flat 同埋我哋嘅 E flat。咁我哋望一望對一對啦。又真係3個 flat 齊晒噃，咁但係咧有冇留意啊？到一樣嘢咧，其實有嘢係矛盾嘅，我哋要解釋到佢喎。點解咧？呢個 B flat 啊嘛，但係呢度係一個 B natural 嚟嘅，咁要解釋到點解會有啲矛盾喎？如果佢係一個即係所謂3個 flat 嘅調啦，咁我如果當佢係一個 E flat major 啦，咁其實佢個 B flat always 都要出現噶嘛。咁但係呢度可惜係冇嘅喎，咁我哋要解釋得到呢樣嘢先得噶喎。好啦，咁我哋既然係咁咧，我哋諗下點解會出現到呢樣嘢先。好嗱，我當佢啦。我當佢係一個嘅3個 flat 嘅調先啦，真係 E flat major。咁其實咧佢 relative minor 係咩咧？應該係一個 C minor 嚟嘅。咁啊諗埋第6同埋第7音咯，可以升高半度噶嘛。咁啊尤其是第7音添啦，咁係一個 B 音嚟嘅。咁所以見唔見到其實咧係可以升高半度？呢個係 B natural 係冇問題嘅。咁但係點解會出現呢個 B flat 咧？留意翻其實我哋 melodic minor 上行嘅時候6、7音升高半度，但係下行嘅時候6同埋7音咧係要變翻還原翻佢哋本身嘅調性嘅。咁即係本身佢有一個 flat 咧，我哋變翻咗一個 flat 啦。咁於是乎咧，我哋解釋到點解呢3個 flat 同埋一個 B natural 會出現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 C minor。好，去到3.4嘅部分啦，做呢個 F sharp harmonic minor 嘅地方。咁啊當然啦，呢個係 F harmonic minor。咁啊呢個 F 啦，G A flat。跟住 B flat，跟住 C 咁啊，一定係 D、E 同埋呢個 F 啦。咁梗係咩 D 同乜嘢嘅 E 咁解嘅啫。咁我哋望一望嚟試下用呢個 approach 啦。F minor 啊嘛，係咪啊？咁 F minor 我先諗下佢個 relative major 係咩先啦。應該有個 A flat major 嚟嘅。咁如果 A flat major 咁啊好記㗎嘞噃，應該有一個 B flat，有一個 E flat、A flat 同埋一個 D flat。咁留意翻 harmonic minor、harmonic 和聲。第6、第7音上去嘅時候有啲咩發生咧？上去嘅時候第7音升高半度，第6音乜嘢事都冇發生。落翻嚟嘅時候都係第7音升高半度。於是乎 E 本身有 flat 嘅，我哋要升高半度變咗 E natural。所以我哋圈呢個。咁啊，剩低呢個 D 啦係咩咧？見唔見到本身個 D 有 flat 嘅，而且佢而家喺個harmonic minor第6個音係冇發生任何事情嘅。於是乎我哋會揀呢個 D flat。去到3.5啦，望下我哋呢個嘅揀 minor scale 嘅題啊，咁又係啦，好煩嘅。但係我哋逐個揾晒佢啲錯處出嚟咧，基本上咧就冇咩大問題嘅。咁啊，before that 我哋寫翻個 pattern 出嚟俾你慢慢對一對先啦。好啊，留意翻第6同埋第7音喺 harmonic minor 同 melodic minor 係有唔同嘅情況嘛。你溫書嘅時候記住溫埋嗰啲咯。
好，我先當佢係高音譜號咁去睇先啦。咁我哋望一望啲音咯。好，寫一寫啲 pattern 出嚟先啦。呢個咧 E flat 去 F 咧，咁啊真係一個好痛嚟嘅噃。咁跟住呢個咧 F 去呢個 G flat 咧，又係一個呢個 half 痛。咁啊呢個當然啦，呢個係好痛。跟住呢個又係好痛啦。好 B 啦 C flat 咧本身咧就係當佢同音異名嚟睇嘅話咧，應該係一個 B natural 嚟，咁所以呢個 half 痛嚟嘅。跟住呢個咧咁啊有個好痛。咁啊最尾呢個當然啦，都係一個好痛。咁我哋望一望個 pattern 中唔中先啦。W W H 跟住 W W H 跟住 W，啱晒噃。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 natural minor 嚟㗎啦，或者我哋可以叫佢做一個 melodic minor 嘅下行。咁所以會揀呢個。咁我繼續望一望呢個下一題啦。呢個 A B 跟住 C flat 嗱，見到重複音，所以交叉得。藍色咗我哋嘅單音符號啊。跟住然之後呢個係一個嘅 C 啦，跟住然之後呢個係 B sharp 啊，見唔見到 B sharp 同 C 又係啦，同音嚟嘅，所以交叉。綠色不做我哋嘅呢個中音譜號試下啦，呢個係咩咧？好，見唔見到呢個咧係差我哋嘅 half 痛啊？咁但係其實我哋本身應該好痛嚟嘅，所以呢個又係交叉。咁啊正確答案應該得翻我哋嘅次中音譜號嘅啫。咁我哋試下揾埋嗰啲嘢出嚟啦。咁如果次中音譜號的話，呢個係 C 啦，D E flat 跟住。呢個係一個 F sharp G， 前後睇埋啦。B flat A 跟住然之後 G， 好啦，咁呢個咩嚟嘅咧？呢個半度，呢個半度，呢個就係我哋嘅 harmonic minor 啦。好，去到最尾呢個啦，我哋紅色筆做翻我哋嘅高音譜號試下。好，啱先講完呢個半度，呢個半度，呢個叫做啲咩咧？harmonic minor 啊嘛，咁所以正確答案就係呢個啦。嚟到係3.6嘅部分啦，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啦，又係 chromatic scale 啦。對一前後嘅音啱唔啱先啦？啱喎。有冇一個音係連續出現3次咧？冇喎。咁我哋望埋剩低嗰啲咧，有冇重複音先啦？咁啊呢個 B natural OK 啦，C C sharp D D sharp，and then E F F sharp G G sharp，and then A B flat，啱晒，所以 true 啦。好，下一題，我哋望一望係咪 G flat 開始 ？Yes。跟住然之後有冇一個音係連續出現3次？有喎，呢個喎，咁基本上咧其實可以好肯定佢係錯噶啦。咁所以我哋可以圈 false 啦。好，去到3.7呢個背嘅書題啦，subdominant 第4個音，跟住 median 第3個，linear 第7個。好，我哋望一望個 D 先啦。嗱，D minor 嘅第4個音係咩咧？應該係一個 G 音嚟嘅。咁我哋答 D minor 咁有幾多個 sharp 幾多個 flat 咧？試下將佢變翻我哋 relative major 先啦。呢個係一個 F major 嚟嘅，咁如果係 F major 嚟計咧，我哋應該會有呢個嘅一個 flat 啦，就係 B flat 啦。咁會唔會喐到 G 咧？唔會，所以呢個 G 咧就係 true 啦。好，繼續啦，我哋望一望呢個 medians 啦。D flat major 本身有幾多個 flat 咧？有呢個 B flat、E flat、A flat、D flat 同埋 G flat 嚟嘅。咁啊，第3個音應該係咩咧？應該係 F 音嚟嘅，係咪先？咁而家但係呢個寫咗個 E flat 咧，咁所以咧就唔啱啦，根本就唔係 F 音嚟嘅，俾個 false 佢。係咯，最尾題 B major 嘅第7個音啊嘛，第7個音應該係咩咧？應該係 A 音嚟嘅。好，咁跟住然之後咧，嗱諗下用佢 A sharp 先。咁我而家 B major 有幾多 sharp 咧？寫埋俾你度。應該有5個 sharp 嘅，就係呢5個啦。咁啊有 A sharp 嘅，於是乎呢個啱啦。咁所以俾 true 佢啦。好，去到做 interval 嘅地方啦，呢個拎翻個 template 出嚟，基本上都唔會錯啦。咁我哋就開始做啦。A flat，and then 呢個係呢個 D flat 嚟嘅。咁跟住然之後咧 A 去 D 咧本身係一個4度啦，咁但係留意翻咧佢而家唔係普通4度啊，compound 4度喎，咁所以呢個查得啦。咁啊4變成為一個 compound interval 點變咧？加7啊嘛，咁啊4加7等於11啦，咁就呢個都啱，呢個都啱。咁啊剩低睇下係乜嘢嘅4度度噃。好， A flat 去 D flat 啊嘛，數下佢啦，不如好交叉下呢啲先啦。好，嚟多次咯。A flat 去 D flat 呢度1、2、3、4、5、6。好，6個半度喎。好，4個半度入邊有6個半度，望一望。4嘅 interval 有6個半度，咁應該係一個 perfect 嚟嘅。咁所以咧，於是乎我哋會圈呢個嘅 perfect fourth 啦。
好，去到呢度嘅 B 啦，咁我哋望一望點樣做咯。呢個又係 E 啦，呢個係 D flat 啦。咁留意翻咧，E 去 E 就係一個8度啦，咁樣 E 去 D 咧就係一個嘅7度咯噃。咁我哋望一望呢個 major 6就可以話係錯啦。咁究竟係咩7度咧？嚟望呢度啦。好 ，D 去一個嘅 E flat 啊，E 去 D flat 啊，呢度1、2、3、4、5、6、7、8、9、10個 total 10個半度，7度入邊有10個半度，7度10個半度，所以我呢個 diminished seventh。繼續呢個 C 呢個係 D flat，咁啊 C 去 C 本身8度啦，咁啊而家 C 去 D 喎，咁而家超過咗個8度喎，咁於是乎呢個係2度嚟嘅，而係一個 compound second 啊。OK，咁啊 compound 咧，咁啊點變翻正常寫法咧？加7啊嘛，2加7等於9，於是乎一係就9度，一係就 compound second，呢個錯啦。咁啊，佢係乜嘢嘅9度咧？咩嘅2度咧？我哋數一數啦。C 去 D flat 啊，計頭計尾咧，其實就淨係得呢個嘅兩格嘅啫。咁啊，然之後兩格嘅2度咧，咁就應該係個 minor 嚟嘅。咁啊，應該就 minor 9啦。好，去到我哋樓下呢個題目啊，咁我哋就都係咁做嘅啫。C sharp 去 G，咁啊 C 去 G 本身係一個5度啦，perfect fifth 啦。咁咧而家 C sharp 高咗半度喎，咁而家 C sharp 高半度的話咧，於是乎佢嘅音程咧係會距離近咗啦。咁距離近咗咧，咁縮窄咗咧，由 perfect 咧就會變成一個 diminish 啦。咁呢個係一個唔使用 template 嘅做法，通常咧5度4度都係非常好用嘅。咁繼續啦，呢個 F 啦。跟住然之後呢個 A flat 啦，咁呢個應該係一個3度嚟，compound 3度。咁而家咧 F 去 A flat 啦，又係啦。咁先試下我哋唔用個 template 做啦。咁我哋其實咧有冇諗過咧 F A flat 呢個咧，其實我哋可以 form 到一個嘅小3和弦啊。OK，咁然之後咧，其實咧我點解叫小3和弦？就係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嘅小3度，呢一個係一個大3度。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就直接圈我哋 minor third 就可以啦。咁你見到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最原本嘅做法咧，就係點樣做 interval 嘅。咁然之後咧，當然啦，咁你考試課穩身起見咧，你未理解得切呢樣嘢的話咧，你用個 template 做一定啱晒嘅。咁但係實際上咧，我哋要學得最深入的話咧，用呢個方法做咧，咁就真係講緊佢個 full story 啦。好，繼續去到我哋呢個嘅 E flat 啦，同埋呢個 C 音啊，本身係一個6度嚟嘅。咁跟住然之後咧，咁我哋今次就不如數出嚟俾你睇下啦。E flat 去 C 啊，喺呢度。E flat 1、2、3、4、5、6、7、8、9、10 total 10個半度，10個半度，6度入邊有10個半度，所以呢個就係一個 major 嚟㗎啦。好，4.3嘅問題啦，咁啊呢個係一個 A 音啦，咁啊3度啊當然係 C 音啦，咁啊 diminished third 喎點樣咧？diminished third 咧應該係計頭計尾3個半度。好 A 音開始數3個半度。1、2、3，答案得出 B 音嚟嘅喎。咁但係咧，我哋唔記住，因為我哋要寫 interval 嘅關係咧，個音名好緊要啊，所以我哋要將呢個 B 音咧變成 C 音嘅寫法。於是乎補個 flat 俾佢，記唔記得？我 C flat 就係我哋嘅 B 音啦，就係咁啦。好 major second 呢個係一個 F sharp，咁啊佢 minor second 咧就係一個 G 音啦。咁而家 major second 當然係 G sharp 啦。咁所以咧，我哋會寫呢度咧補個 sharp 俾佢。使唔使咧？其實係唔使嘅，因為見唔見到呢度有4個 sharp，所以呢個唔使寫都可以合理啦。繼續啦，去到我哋呢個嘅 C 題啦，perfect 12啊，咁啊變翻啲睇得明嘢先啦。12減7係幾多咧？咁啊其實係篤一篤就知㗎啦。咁啊等於呢個5度嘅啫，其實。咁而家 C 音嘅話咧，咁我哋5度咧，咁好明顯就係一個 G 音啦。留意翻，因為12度，所以我要寫高一個8度，呢度先啱。咁啊 perfect 係乜嘢咧？記唔記得啱先上邊先解釋過 C 去 G 咧就係一個 perfect fifth 嚟嘛，順5度。咁而家咧 C sharp 開始，於是乎佢高咗半格，呢個都高翻半格 interval 不變，所以我哋寫個 G sharp 就可以啦。好，繼續去到呢個嘅一個 C 音嚟㗎啦。augmented fourth 4度應該係一個 F 音嚟嘅，咁啊寫個 F 音俾佢先。然之後咧 augmented 究竟係點樣嘅4度咧？我哋望一望咯噃。好。呢度4度咧，我哋要個 augmented 咧，要計頭計尾7個半度，由 C natural 開始數7個半度，1、2、3、4、5、6、7，答案 F sharp，所以我哋補翻個 sharp 俾佢，咁就可以啦。第5 part 嘅 chord 嘅部分啦，我哋望一望啦，呢個一個 flat 啦，於是乎 F major 啦，跟住然之後補翻啲嘢俾佢啦。留意翻3曲唔考，我哋就唔好擾亂自己啦。然之後補翻啲羅馬數目字俾佢。
好，跟住然之後見下份譜啦，入邊啲音齊唔齊啦？好，呢個係咩嚟嘅咧？B flat D 跟住 F 啊，係咪好明顯呢個係我哋嘅4 chord 啦？咁然之後呢個寫得好整齊噃，呢個1 chord。繼續我哋呢個嘅 G A B flat C D B flat。見唔見到咧？其實咧，我哋 G A B flat C 咧放唔到喺呢度 chord 嘅，咁所以有啲嘢咧，我哋要 omit 咗佢。咁好明顯咧 ，D 同 B flat 就一定要 keep 噶啦。咁如果係 D 同 B flat 可以 keep 的話咧，咁啊其實可能性得翻我哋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嘅啫嘛。咁啊，剩低係 F 同 G 嘅關係啦。咁啊 F 好明顯係冇出現過，咁其實咧可以揀係2啦。咁啊，再順便解釋翻俾你聽啦。既然呢一個係同呢一個 keep 咧，咁呢兩個音其實係屬於啲乜嘢嚟嘅咧？呢個係所謂叫 passing note，即係前後兩個音夾住佢，然之後中間有個 stepwise motion 嘅音咧，就叫 passing note 啦。咁於是乎我哋唔理呢個唔理呢個咧，咁就會得出嘅答案係2 chord 啦。好，繼續呢個就係咩嚟嘅咧？呢個C E G 啊，C E G 咁咪係5 chord啦。咁啊最尾啦，呢個係 F A F， 咁啊呢個就係我哋1 chord啦。好，去到5.2呢個 D 大調啦，我寫翻出嚟啦。好，然之後揾一次先 imperfect 任何東西去5 perfect 5去1 plagal 4去1，然之後呢個 C sharp 2啦，順便補翻俾佢啦啲 A 係啦。好，跟住然之後呢個見到咩咧？其實咧見唔見到就係我哋5 chord 啦。咁其實基本上唔使做咧，都知佢係一個 imperfect cadence 啦。好， G 大調。好，呢個係 D， 跟住呢個係 B。跟住然之後呢個係 G， 跟住然之後呢個係 G， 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係1 chord啦，咁當然呢個就係 A 啦。跟住我哋有冇 F sharp 咧？有噃，咁所以基本上可以確定到佢係一個5 chord啦。5去1呢個就叫 perfect cadence。好，去到5.3嘅部分啦，呢個係啦 G minor， 我寫一寫佢先啦。呢個留意翻第7音咧，可以升高半度，因為 leading notes 嘅問題。補翻啲羅馬數目字，好，揾入邊啲 chord 咯，跟住 A D F sharp A 呢個係一個5 chord 嚟嘅。好，呢個係咩嚟嘅咧？2 chord，去到呢個，呢個就係4 chord 啦。咁啊，剩低 A B C 嗰啲係做乜嘢嘅咧？望住咯。穿住邊一行，而喺份譜入邊嗰個音最底咧喺邊一行咧，咁就係邊一個嘅 inversion 啦。示範一次啦，嗱5 chord A 音做底，5 chord 喺度 A 音做底，所以係5C。2 chord A 音做底，2 chord 喺度 A 音做底，喺 A 呢行，所以係2A。跟住然之後最尾咧望埋4 chord E flat 做底，4 chord E flat 做底，見唔見到係 B，所以呢個係 4B。好，第6 part 嘅地方啦，啲文字解釋題啦，又係啦。其實好多地方都即係好多問題都唔係第一次出現㗎。例如呢個啦，係咪？你見唔見諗一下，Dolce 係咩意思啊？係咪 sweet 啊嘛？咁所以其實就係咁啦。咁跟住 Elegant 啦，當然啦係要闊啲啦。咁然之後咧 Quasi 咧又係啦，唔係第一次問嘅。咁咧 as if 咁樣啦。好，跟住然之後咧望埋個 ornaments 啦。見唔見到得2個音嘅啫 E 同埋 F， 而後邊個音好長，前邊音好短。咁呢個咧就會係我哋嘅碎音啦 Acciaccatura 啦，咁就呢一個啦。好，望埋後邊呢個啦，呢個 F 音前後 F 音中間夾住一個跌落去嘅音，呢個就叫一個 mordant， 跟住叫做 low 嘅 mordant，因為佢跌落去嘅。好啦，望埋啲文字 true or false 啦 tenor voice 咧有 higher range than a baritone。咁我哋望一望，我哋學過咩咧 SATB 啊。好啦，上邊係女，下邊係男啊。咁啊，tenor 係咩咧？呢個啦，男高音。好啦，咁啊寫低先啦。男高音 higher range than baritone，baritone 係男中音啊。咁所以咧，男高音咧係高過男，係男高音係高過男中音。咁所以呢個係 true 啦。
好，去到 trumpet 啦，可唔可以 concertino 咧？首先呢個字咩意思咧？就係、是、用 mute，with mute 弱音器啊，佢最主要係改變嘅音色啦。咁啊 trumpet 佢哋有個出氣嗰個口噶嘛，我哋揾嚿嘢咧有個弱音器咧塞住佢的話咧，咁又係啦，可以改變到音色嘅，咁所以呢個都係 true 啦。好 tam tam 可以 produce a sound of definite pitch。好啦，咁啊首先要知咩叫 tam tam 先啦。嗱，我哋望一望，我哋俾個圖片你睇一睇啦。tam tam 係咩嚟先嘅先？好啦 tam tam 其實係呢一樣嘢嚟嘅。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咧，其實咧 tam tam 咧可唔可以 definite pitch 咧 ？definite pitch 就係一個嘅固定音啊。咩意思咧？例如咧，我哋打一個嘅 marimba 啦、木琴啊、鋼邊琴嗰啲啊 whatever 啦，可以打多首歌出嚟噶嘛，亦都可以固定控制到個音高噶嘛。咁呢啲我哋所謂就叫做 definite pitch 啦。咁而一啲 triangle 啦，即係例如可以唔可以用 triangle 哼到首歌出嚟？即係比較困難噶嘛。咁所以 tam tam 係屬於呢一種嚟嘅，即係一個叫做 indefinite pitch 嘅敲擊樂。你打落去咧係呢個聲就係呢個聲噶啦。音高可能係會 vary，但係你唔可以好準確地控制到佢每一次可能打呢個音定呢個音咁樣。於是乎咧，呢啲就叫做一個 indefinite pitch 啦。所以呢個比較 false 噶啦。好 ，so G 即係 on G strings 啦，咁所以呢個就啱啦。好，望住個 bassoon 啦，巴松管係咪呢個最低音嘅木管樂器咧？係木管樂器亦都係最低音，所以呢個都係 true。好，最尾嘅部分啦，music in context 啦，呢個係一個 oboe piano 啦。咁我哋望一望啦，第一題比較八度嘅問題啦。呢個係 middle C 啦，呢個都當然係 middle C 啦。呢個 middle C 就會喺度啦。咁你比較下先啦，見唔見到咧？我哋呢個係 middle C 上邊嘅。咁啊，俾個箭咗佢先啦。呢個又係啦，middle C 上邊嘅，而 A、B 係 same pitch 嘅，可以畫到呢個表出嚟啦。呢個 middle C 下邊嘅，於是乎 C 喺呢度。好，再望埋佢比較咧，bar 5 of the oboe。好 oboe 嘅 bar 5咧，咁就應該係呢一個地方嚟，畫一畫住佢先啦，好冇？好啦，咁如果 middle C 咧，應該就係呢度啦。見唔見到佢係 middle C 上一個 octave 呢度再高一個，咁所以咧，其實咧呢一個咧就我哋會寫 oboe 喺呢度啦。好，咁而家就好容易比較啦。咁 only C 係 written 2 octave lower 咧，咁所以其實呢個已經係 true 噶啦。咁check 埋剩低嗰啲答案啦。A 同埋 B 咧就 correct 2 octave lower 唔係1。咁A、B、C 咁當然唔啱啦，因為都唔係同一個比較點。B 同 C 都係啦，唔係同一個比較點。好，去到啲文字題啦。Music should be played rather slowly， 要慢啲噃。有冇同你講咧？有冇見到個呢個咧？其實 legato 咧係咩嚟嘅？其實咧就使唔明都好咧，見到呢個 marking 咧都知道佢咧唔會太快啦，係咪？咁所以係 rather slowly 係 true 啦。好，繼續啦。Bar 5 is the quietest bar in the music 啊。bar 唔係 bar 8係。咁啊呢個見唔見到呢個？哇 PP 有冇地方細聲過佢咧？咁啊真係冇咯喎。咁啊 PP 最細啦，咁所以呢個都係 true 啦。咁啊，去到呢個 quintuplet in bar 2 oboe，咁 means to place 5 semiquavers in the time of 6 semiquavers。哇，好似好複雜咁喎。我哋理解一下佢先啦，好唔好？嗱，呢個 quintuplet 5連音，跟住咧 in bar 2啦。我望一望 bar 2先好唔好？bar 2嘅今次間低呢度 bar 2嘅5連音就係呢一個位置咯。好，佢就話咧呢個means to play 呢個5個嘅 semiquaver， 5個嘅16分音符 in the time of 6個嘅 semiquaver， 即係而家有5個音啦，但係咧你有幾多時間去演奏佢咧？佢就話有6個嘅 semiquaver 喎。咁你講啱唔啱咧？咁啊之前教過啦，5連音的話咧，我哋係喺平均分狀態下攞佢4個音嘅 time value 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呢度咧係得4個音，4個嘅semiquaver 嘅時間去演奏5個嘅 semiquaver， 於是乎呢個就係 false 啦。好，然之後 all the notes in bar 6咧 of piano part can be found in the key of G minor。好，我哋望一望啦，第6個 bar 嘅鋼琴部分，即係呢一個地方，係咪全部都係呢個 G minor 咧？好 ，G minor 搞清楚佢有啲乜嘢係 flat 咩 sharp 先。好啦 ，G minor 變翻佢 relative major 應該係咩咧？B flat major，B flat major 係會有呢個 B flat 同 E flat，which is 喺呢個 key 度寫咗啱啦。好，咁啊諗下啦 ，G minor 第6、7音會發生咩事咧？第7音係一個嘅 F 音，而第6音係一個 E 音，兩個都係可以高嘅，或者可以唔高嘅。咁所以咧，我望一望呢度啱，呢個啱，呢個都啱，呢個啱，望埋有 F sharp 啱唔啱咧？
第七音升高半度，所以都係合理嘅。於是乎呢個我哋會俾個 true 佢啦。好，去到 E 啲題啦嚇。咁 largest interval between two notes next to each other 咧 in bar 5 to 8 of the oboe 係一個順5度啊，5至8個 bar， 我哋望一望，我哋綠色扮得佢好冇？呢度5至8個 bar 最闊嘅音程咧就係一個順5度。好啊，望一望啊，呢個睇落去好似好闊喎。咁啊，由呢個 F 去 B 咧，其實係一個4度嚟嘅啫，唔好俾佢嚇親。呢個係一個5度啦。咩5度咧？一陣再睇埋後邊嗰啲，見唔見到我哋仲有個遠啲嘅咧？哇！呢個係咩8度嚟㗎？咁然之後咧，呢個4度啊，當然係啦。咁其實咧，我哋既然有個8度喺度，咁啊仲講個5度做咩？嗰個最遠嘅 interval 啊嘛，咁所以呢個直接講個 four 就得啦。唔理佢係咪 perfect fifth 啦。好，然之後佢就話咧 oboe part 咧係咪有咩樂器咧會拉佢就會比較好啲咧？咁啊 double bass 低音樂器當然唔係啦，bassoon 都係低音樂器都唔係啦。trombone 啊咁啊更加都會係低音啦，咁啊都處理唔到呢樣嘢。於是乎 violin 啊兩個高音樂器可以 interchangeable 啦啲嘢。好，佢就問呢個B flat major 嘅呢個 supertonic 第二個音出現咗幾多次喺隻bar 7至8嘅 piano 咧？好 B flat major 啊，跟住第二個音咧應該係一個 C 音嚟嘅。咁我就問你 C 音咧係7至8個 bar 咧出現咗幾多次喺右手鋼琴咯？好，7去到第8個 bar 5、6、7呢度啊，我用黃色間低佢啦。呢度開始去到呢度右手鋼琴，即係於是乎我哋睇上邊呢行啦。OK。好啦，咁啊，既然睇上邊呢行的話咧，咁我哋揾一揾嗰個嘅C 音啦喎，一個、兩個，高8度嘅有冇？低8度嘅有冇？有噃，呢個第3個、第4個。好，見唔見到答案？於是乎我哋得出就係4個嘅 C 音啦。好，7.5嘅文字題啦，佢就話 highest note in the oboe part of bar 幾咧？最高音嘅地方 oboe。好啦，咁啊當然啦，數下魚骨嘅啫。咁啊第一行好明顯一條魚骨都冇出現過，就唔會係啦。咁我哋望下呢度，好似好高音噃，呢個 B 音有冇高過佢咧？真係冇。咁於是乎我哋可以寫呢個係 bar 5啦。然之後 the notes in the bar 幾咧 of the oboe 咧係可以 play with slight pressure 咧。見唔見 slight pressure？其實佢就想講咗 tenuto 啊。OK，年年都係咁問㗎啦。咁啊邊度有咧？好，見唔見到其實乜嘢都冇出現過啊？淨係除咗呢個第7個 bar 之外，呢度有個 tenuto，呢度有個 tenuto。於是乎，我哋嘅答案咧就會係 number 7啦。好，於是者我哋做晒我哋嘅呢個嘅2025年嘅5級樂理 A 卷啦。